今日讀經讀到利未記第7章嗰度嘅領受，其中一點就係贖罪祭同贖愆祭係同歸一理咁樣嚟到進行。贖罪祭就係我哋知道自己犯罪，而可能達到明知故犯或者身體軟弱、心靈軟弱都好啦。贖愆祭，愆就係一啲我哋犯咗罪，但係唔知道，我哋唔知道我哋干犯咗神嘅律法，而後尾發現嘅時候就要獻贖愆祭。嗰度講到贖罪祭同贖愆祭同一個做法，亦都即係代表神對於罪或者係愆有同樣嘅懲罰。如果我哋唔小心謹慎咁樣行事，就算喺唔知情之下犯罪，依然係一個令到我哋可以死亡嘅一個後果。就好似何西阿書嗰度講到，我唔記得邊章啦，但係講到我的民因無知而死亡。點解會無知呢？就係唔勤讀聖經，唔將神嘅律法刻銘在心，我哋就會變得無知，而干犯咗神嘅律法都唔知之下而死亡。所以我哋每日都要睇神嘅話語，默想神嘅話語，背誦神嘅話語，永記神嘅話語喺我哋心裏面，好叫我哋唔好得罪神。願弟兄姊妹都勤讀聖經，得知神嘅旨意，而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我哋嘅永生神主耶穌基督，而因此蒙福得福。奉主耶穌名祈求，阿門。